知道佢呢首歌嘅原版係邊一個，就係呢兩首啦。耳機演繹者要聽有中文字幕㗎啦。等先啦，佢呢一句喺喺呢度啦，不過等多幾秒就會出現。其實相信呢個 Undertale 版嘅，唔係乜 Under 咩 Free 乜乜版咧，其實佢應該教得，佢教呢把聲教得咪高音咗，定唔知佢將一句長咗。而家嗰個咩 Undertale 小動畫別來煩我啦，嗰個我揾唔到原版啦。如果大家知道原版嘅話，可以話俾我聽嘅。